係咪開始咗啊？係。哇！Hello， 大家早晨啊！歡迎大家嚟到超級級我哋過去嘅回顧咧，已經有100個嘉賓嚟到呢度訪談環節啦。我哋有唔同嘅專業人士啦，亦都有醫生啦、老師啦，仲有我哋嘅博士學位啦，係啦，中醫師博士啦等等嘅人才仔仔都會嚟呢度做一個訪談環節嘅。咁介紹下自己先，我係 Jolin 啊。咁我亦都係一個媽咪啦，有對孖仔9歲㗎啦。咁我嘅介紹人咧就係祖傳3隊鐵打 Albert 啦，亦都好感恩蘇姐創立呢個平台，讓大家學習成長。哇！呢個平台咧真係比我仔仲大啊，15年啦，係啦。咁我哋咧最主要係優質生活平台，係啦。我哋講飲飲食食，點樣喺可以生活到無毒嘅生活化咧？其實都好簡單啫，係啦，只要識咩啊？識人好過識字，我哋有知識啊嘛，係咪？我哋要睇書嘅，雖然睇書係睇到有啲嘢得嘅，但係都要需要師傅啦，即係教師啦、導師去指點嘅。OK， 咁我咧都係因為透過呢個平台啦，改變自己嘅生活習慣模式啦，亦都係透過營養班學習點樣可以幫屋企人更加健康啦，係啦。咁亦都歡迎大家線上線下嘅朋友咁準時出席呢個活動啦，係啦，呢個係蘇芬級，我都要轉一轉啦。點解會改呢個名呢？都感恩我哋嘅湛博士啦，哇！人生都要係有啲轉變啦，而且令到我哋生活係五色繽紛，我哋有6大嘅範疇啊嘛，係咪？我哋要平衡翻嘅。係啦，咁跟住落嚟咧，我都會講下我點解會留喺呢度啦，係啦，因為呢度咧唔單止可以個人成長啦，連揸麥都穩定咗啦，係咪？起碼我唔係第一次揸麥，大家都聽到啦，係啦。咁咧我就係因為咧健康問題喺呢度發展啦，咁我都你知嘅啦，人咁大個以嚟，冇可能冇話一啲亞健康問題啦，係咪？咁我就係因為咧長期嘅飲食問題唔穩定啦，又要湊小朋友啦，所以搞到自己腸胃病啦。咁我就係因為呢個音物咧，今日係講抗炎早餐啦，係啦，就係因為呢個音物2個星期而改變咗我個胃碗病痛啦，所以咧我都好感恩嗱。今次係我直接講解下先啦，我已經準備咗好多啲5顏6色嘅啲蔬果生菜啦，大家請問食唔食到5色營養嘅蔬果生菜啊？食唔到啦，係啦。咁我今次咧早餐咧準備到比較豐富啲啦。咁我首先準備咗水先，係啦。呢度有400，我睇睇先，準備400毫升嘅水，係啦。咁咧陣間有Kim 助手去幫手下先，係啦。佢幫手之前介紹下自己。Hello， 大家應該對我唔陌生㗎啦。咁我係一位特殊教育導師啦，叫 Kim，咁大家話我 Kim 嘅。咁我好開心可以同阿 Jolin 做一個抗炎特飲。係。OK。咁好啦，我哋準備啲材料先，係啦。我哋朝頭早第一件事肯定飲水啦，所以我哋水咧有好水就有好體質啦。咁呢個係我哋 East Bin 過濾嘅水嘅，所以就非常之安全啦。咁我哋首先會準備啲咩嘢咧？除咗蔬果生菜咧係嘅，我哋一日要所需嘅5色營養入邊，邊一啲嘅食物有咧？除咗呢一啲，其實都係其中一塊啫。咁我哋準備咗呢個係啦，呢幾粒嘅 OK， 呢個叫做咩嘢咧 ？Body Key 係啦，咁佢係有5色營養，有我哋嘅有43種嘅營養素啦。第一粒嘅話咧係12嘅維他命，
係啦，10種嘅礦物質啦，21種嘅植物流蘇素，呢個係可以抗自由基嘅，所以呢個咧平時你啲筋腱啊、一啲皮啊食唔到嘅嘢咧，呢度都可以用到，係啦，所以我哋就打俾大家睇下先，啲顏色有冇變化啦。通常見到粒粒嘅小朋友話：哎呀，媽咪我驚啊，食呢啲粒粒係啦，即係以為食嘅啦，其實咧呢係植物，係我哋需要食嘅嘢。OK。咁我哋喺攪拌嘅時候咧，都會見到好多泡泡喎。我屋企咧都有個破壁機啦，平時咧都會整一啲養生嘅豆漿。咁啊，通常嗰一陣咧，好多屋企人都唔會要嘅。其實嗰個泡泡係酵素嚟嘅，係天然嘅酵素啦。係啦，可以俾現場朋友聞一聞先。咁啊，酵素咧係最主要幫我哋剪走腸道嘅一啲唔好嘅菌啊，係啦。咁我哋可以俾大家朋友現場朋友問下先係啦。Hello， 係歡迎大家。OK， 咁係咪好似落雨嘅青草味咧？哇，今日咧突然之間落雨喎，哇，係咪？都好感恩嘅。而家啲天氣咧都唔錯啊，係啦。陽光燦爛，係啦，我哋有美女啊！ Hello， 我哋主講嘅嘉賓係啦 ，Peta 你好啊，今日好靚啊，着 Peggy 着粉紅色同阿 Q Q 一樣喎，睇嚟我哋有少女嘅心，啱。係啦，好似樂園嘅青草咧，即係天然有機嘅植物龍蘇素嚟嘅。係啦，哇！仲有我哋嘅手診師嘅 JoJo 都嚟咗啦，哇！真係人才濟濟，係啦。咁啊，我哋可以將呢一樣嘢係啦，線下嘅朋友睇下先喎，我哋準備咗咩嘢咧？3個有香蕉啦，香蕉入邊咧有豐富嘅B 啦，係啦，仲有鉀啦，令到我哋嘅係啦高血壓平穩。跟住咧，番茄有茄紅素喎，茄紅素咧其實咧無論男女都啱嘅，男士更加好啦，因為佢可以幫我哋前線啦，亦都係對眼睛都好嘅。係啦，呢個係蘿蔔啊，係啦，咁蘿蔔咧有維他命嘅 A 啦，亦都係幫助我哋嗰啲冇組織嘅。咁啊有金啦，哇有金啊，係啊，我都準備幾片嘅金啦。金嘅話其實咧黃色嘅都知道補咩都係眼睛，係啦，因為好多黃色啊。菠蘿都係有豐富嘅酵素啊，咁咧令到嗰個口感香甜啦，係啦。咁啊仲有我準備咗沙律菜喎，沙律菜咧都係綠色係咩嘢㗎？中醫就係話護肝啊嘛，食多啲深綠色嘅菜啦，咁佢有水溶性嘅纖維啦，有維他命嘅。係啦，咁食呢啲咧係幫助我哋身體剪走咩啊？纖維咧係剪走我哋嘅啲便便更通啦，係啦，將唔好嘅菌都可以撇除去嘅。好啦，跟住落嚟咧，我哋會俾乜嘢啊？第一元素係水啦，第二元素咧就係我哋身體嘅蛋白質。係啦，由頭到腳最尾都需要蛋白質嘅喎。咁呢個係植物性嘅龍素嘅植物性嘅蛋白質啦。咁佢係有9種氨基酸，係100%吸收，一盒咧等於8 gram 嘅蛋白質嘅。係啦，咁呢一個咧，我問下大家先，蛋白質除咗邊2個部分係唔需要蛋白質咧？係啦。就係估啱有獎2個發頭睇啊！轉頭可以覆我嘅 ，OK？ 係啦，跟住落嚟咧，我哋平時食蛋咧，1隻蛋標準嘅係，我準備個蛋俾大家睇下先。1隻蛋咧等於6克嘅，咁我哋咧每人嘅體質唔同啦，唔係每一個人嘅重量一樣，重量乘以我哋嘅1.2，係啦，所以咧。你睇下點計？世衛組織建議我哋咧，一日朝頭早要食21克，咁8克我剩翻嗰個係去邊度咧？就係呢一個啦。顧名思義咧，呢個係 body T 係我哋身體嘅鎖匙啦。咁入邊含有17克嘅蛋白質，8加15等於25啦。OK， 咁啊足夠啦。8加17等於25，係證明我。唔係數字叻嘅，唔緊要，最主要夠21克就得㗎啦。咁佢除咗有蛋白質之外咧，仲有豐富嘅碳水化合物，令到我哋飽肚唔容易肚餓嘅，係啦。咁雜莓味咧，其中一種嘅味道咧有4、5種味嘅，所以由你自己去揀啦。
另外咧，我哋都會加呢個卵磷脂嘅。點解要加呢個啊？因為咧幫助我哋補腦護肝、去血脂，係血管嘅清道夫，而且咧防止老人痴呆症，仲可以提升小朋友嘅專注力。係啦，讀書叻人咧就靠佢啦，係，所以咧我哋每日朝頭早都要需要食嘅。喺邊度食物入邊有咧？蛋黃一定要有喎，蛋黃係有卵磷脂啦，一殼等於5粒蛋黃。請問大家食唔食到朝頭早？我就食唔到啦，所以咧我就會用呢個代替啦。另外咧我都會加呢個橄欖油，係啦，橄欖油咧係優質嘅冷壓初榨橄欖油啦，佢可以以油制油，將我哋嘅唔好嘅油推走佢嘅。咁我哋平時咧呢啲堅果類咧都係有油分嘅，譬如話核桃啦、杏仁啦，係啦，或者南瓜子啦都有。另外咧我都會加一個抗炎嘅薑黃粉啊，薑黃粉咧其實都係非常之好嘅一個物質嚟啦，係對我哋嘅肝腦非常之好。我哋俾少量就 OK 啦，係啦。跟住咧都會配埋嗰個黑胡椒啊，係啦，黑胡椒佢搭配薑黃咧係非常之好嘅，因為咧佢去刺激佢嘅入邊嘅唔係呢度，係打開蓋，睇呢度，係，no， 呢度，證明要多啲買啲調係天然嘅香料，係啦。到啲係啦，係 OK。咁咧，因為咧，你呢個係天然嘅香料咧，令到中和翻嗰個寒嘅體質啊，係啦。因為咧，水果係比較偏寒嘅，係啊 OK 啦。我哋將呢啲嘢全部冚晒落去。平時咧，我哋就唔使咁耐時間嘅，2-3分鐘就得㗎啦，係啦。咁咧，我哋咧朝頭早好趕時間咧，你都知道啦。咁我哋有一種嘅懶人版就係叔叔杯啦，係啦。咁我哋咧你可以睇下，叔叔杯咧就係將唔同嘅嘢溝埋落去，就唔使加生果生菜啦，反而加啲嘢咧，加纖維粉就 OK 嘅啦。好啦，另外咧，我哋朝頭早起身第一件事，除咗飲水之外咧，我都會食呢個嘅益生菌啦。點解要食益生菌咧？因為咧可以提升我哋嘅免疫力啦，而且咧可以幫助我哋嘅便便更加暢通啦。係啦，咁呢個益生菌入邊咧就有一條有63呢個活菌喎，係將直到我哋嘅腸道嘅活菌係啦，非常之有效嘅。哇，係啦，我哋已經打好一個抗炎嘅早餐，陣間咧都係俾線上線下先係啦，現場嘅朋友先有得食嘅 ，OK， 有得咁嘅。係啦，咁我哋呢個咧係我哋捉賊都需要武器，呢個係我哋嘅最佳武器啦。咁我哋呢個陣間就俾朋友飲啦，唔該晒天天係啊，幫手執一執先，係啦。執之前咧都可以分享下你都係食呢個早餐有咩得着咧？呢個得着都幾驚喜嘅，因為咧開頭我都係而家嘅老公當時嘅男朋友啦，咁就叫我試下呢個營養擇飲。咁我自己就話都好啦，反正因為我做教育㗎嘛，咁反正做教育我都中意試新嘅嘢嘅，咁我學完體驗完之後可以睇下啲咩感受，就再分享俾啲學生知道啦。咁跟住我就試下呢個特飲咧，睇下個味道點啦 ，OK 嘅。咁啊跟住飲咗大概3個禮拜左右啦。以前因為我做老師咧，就真係好少飲水啦，咁亦都好少食蔬菜同水果嘅。咁跟住我就有少少便秘問題，同埋咧經常生唇瘡，係啦。咁我以為係壓力啊，或者係唔知咩情況啦。總之我唔知原來係缺咗一啲營養素嘅。咁飲咗呢個營養特飲之後3個禮拜咧，我係開始咧每日都有最少1次嘅排毒啦，去洗手間啦。咁第二咧就係咧我嘅唇瘡咧就冇再出現過啦。我喺呢6年入面都每日都飲呢個營養特飲嘅，係冇再出現過唇瘡。第3咧就係我發現咧我以前咪即係女士嘅經期之前啦，都會有啲耳鳴嘅，唔知大家會唔會有啦？係啊，即係虛啊，即係中醫所講係氣虛。跟住我就食咗 Double X， 可能再加埋其他營養素啦，我就冇再出現一個耳鳴嘅情況啦。係啦，咁啊最主要係呢3樣，我飲咗營養特飲1至2個月後嘅改變咯。咁啊及至而家啦，我都係有 keep 住飲呢個特飲嘅。咁我覺得我個免疫
逆力係比以前強咗嘅，因為老師嘅壓力都大嘅，有時即係面對工作壓力啦、學生嘅情緒啦，我自己都會有情緒啦。咁所以咧感覺上而家呢幾年嗰個狀態，個人係平靜啲啦，亦都冇咁容易有呢一個嬲怒嘅感覺啦，同埋身體狀況都比平時嘅自己係即係強壯咗嘅，亦都少咗睇醫生咯，係啊，同埋以前都有好容易有扁桃腺發炎，係因為係啊，即係可能真係缺營養，而家係冇試過㗎，所以非常之有魅力，謝謝慳翻好多睇醫生嘅錢咯。我都係第一次聽佢講咁詳細嘅感受啊，係啦，陣間咧都可以分享多少少嘅其他知識嘢，因為咧除咗可以幫自己健康之外咧，都可以係一個創意嘅喎，所以呢一個早餐咧人人都需要食嘅，係啦，除非你唔係想靠食嘅而為生啦，係啦，因為我哋需要係咩嘢咧？我哋係需要唔係身體餓咗就食嘢啊，我哋係需要細胞飽。亦都有一位好朋友一齊嚟嘅。好啦，咁先做咗我呢個環節先啦。呢個咧環節咧其實叫做同頻共振嘅。所謂點樣為之同頻會共振啦？等於今日所有咧俾大家知道人類意識嘅能量級別咧，其實都係由一個震動頻率已經開始嘅喎。點解咁講？愛因斯坦講㗎，因為佢話所有宇宙間嘅所有嘅物質咧，都係一個本質，都係有能量。咁有冇聽過咧？有啲人講，嗰個人能量低，今日佢就能量高。要接近咧一啲，大家諗下，花嘅能量，真嘅花同假嘅花能量有冇唔同咧？絕對係有，你會感受得到。遠咧你唔覺，如果你親身喺呢一度嘅話咧，你絕對知道呢個係有生命力嘅。所以所有無論一本書、一支筆、一個真嘅菜同一個假嘅瓜，呢個嘅能量咧係不一樣，因為會令到咧絕對係影響緊我哋嘅情緒。嗱，一個咧好偉大，美國呢一個偉大嘅科學家喺呢30年裏邊咧，佢用咗好橫跨咗美洲啦、北美洲、南美洲甚至乎歐洲咧，唔同嘅種族、唔同嘅文化，數千以萬嘅人種，亦都咧再研究埋咧佢哋各樣嘅能量層級，咁呢個能量層級咧就係會分咗，佢係有啲乜嘢？因為做記錄啊，呢一個David Hawkins 咧，咁佢喺美國㗎啦，咁係一個科學家啦，但係咧佢同一個係諾貝爾獎嘅物理學家一齊合作做呢啲臨床嘅研究，所以咧30年，大家諗下，一個人專注30年去做一件事，呢一個咧就係等同於咧已經世界公認咗嘅能量。呢個已經出咗嚟啦，能量等級場嗱，呢個又有佢分開17級嘅。呢17級咧個 Hertz 啦，因為呢個係用咧係以200分呢個 Hertz 咧就為之一個中介臨界點嘅。咁佢裏邊講到咧嗱，我哋可以睇下分啦，佢由20至到咧係1000。咁而家咁樣分法咧，因為情緒決定能量嘅狀態，咁我哋就係話人類嗰個情緒嘅頻率嘅波動嚟嘅。咁呢個等級咧就係話以最低，如果一個咧20，你就睇到咧20係為之最低，因為如果一個人咧有羞愧嘅時候咧，覺得自己我唔中意呢個世界啦，好影響緊佢嘅身心健康咧，佢係處於最黑暗20。咁如果喺再高一級咧，就係一個叫做自我否定，佢有自責嘅時候咧係30嘅，到絕望放棄啦。係50，個人咧就會表現得好冷淡，乜都唔關我事。咁如果一個人好悲傷處於有失落嘅時候咧，係75嗰個嘅能量等級。到如果成日都好驚嘅，做嘢呢樣驚嗰樣驚咧，都係一個壓抑嚟嘅喎，就100嘅啫。如果有啲人貪玩、貪食、貪打機呢啲咧，或者即係飲酒酒徒呢啲就需要上癮咯。上癮咧都係125。到一個人經常會發嬲啦、憤怒啦，呢一個咧係一個狀態係150，因為經常你聽到啲人咧怨東怨西怨唔會怨自己，佢只會怨別人嘅啫。或者去到咧，甚至乎係去到驕傲啦，開始自我膨脹嘅時候咧，都係處於咧係175嘅狀態。咁嗱，呢
啲狀態底下咧係好容易咧引來好多嘅負面嘅情緒啦，包括咧係一個叫做人事物都係會偏向咧係吸咗喺呢一邊。咁我哋咧係要遠離啊嘛，所以去到200嘅時候咧就係乜嘢咧？我要把握機會，我好有信心嘅，我願意咧成為一個咧有影響力嘅人，咁係一個200嘅狀態。好啦，跟住200咧再上咧就係一個250咯喎，對別人嘅信任啦，對呢個環境咧有安全感啦，呢個咧係屬於250。至於當我哋敞開做人主動啦，有真誠啦，友善啦咁咧全部咧呢啲都係包容喺310。至於我哋寬恕嘅心係乜嘢？已經冇對與錯，我一切都會包容與寬恕嘅350。理智嘅人咧好多嘢，咦？我用分析性嘅係去到400。好啦，我去到最高層面，大家留意一下啦。喺500上高咧有一份咧，點解話愛嘅力量？世人有愛呢一份嘅力量，啱啱我哋過咗父親節呢啲係咪都係顯示我哋嘅愛仇就會有500㗎啦？呢個層面相對會低嘅，喺全世界裏邊會面對嘅人嘅種裏邊，喺人種裏邊咧可以揾到540係樂觀啦、慈悲啦，所有嘅嘢咧都係包容與寬恕。到600已經係好完美嘅，個人咧係好安詳。咁700至到1000有冇咧？係開悟嘅。咁喺世上咧，喺大衛霍金斯咧咁耐以嚟咧，係真係面對過喺人類歷史裏邊咧，佢見證得到咧就係當佢測試，當 Mother Teresa 進入嗰個教堂嘅環境嘅時候，佢一量，因為嗰個係有一個指標，係有研究嘅工具，係有700。咁係代表乜嘢？所有嘅人感受得到呢個人入到嚟咧，係有一份幸福同埋愉悅嘅感覺嘅。咁所以咧，去到呢一度俾大家知道啦，我哋無論去到低頻率嘅時間咧，好多嘢就會停滯不前。點解我哋會覺察力？大衛霍金斯咧俾咗呢一個咧，就係話佢希望我哋時常保持一個覺知，即係我哋察覺。所以佢嘅英文係 map of consciousness。咁即係 conscious 咧，就係話俾我哋一個覺知嘅力。當我哋自己自我察覺嗰個頻率高低嘅時候，即刻幫我哋自己調整翻。咁所以每一個人咧，阿蘇我都會有情緒嘅，但係我哋選擇咗有多啲高頻咁點樣啊？下一次咧，我會喺呢度咧，仲同大家再分享啦，點樣可以令到自己嘅頻率由低，自己覺察到低啦，我點樣可以變成高，讓我哋嘅人生咧可以邁向一個咧更豐盛嘅將來。想唔想了解一下咧？咁我哋下週再見啦。OK， 好，咁交翻個咪俾主持人，唔該。蘇菲講得非常之專業啊，係嘛？我哋人都要需要狀態去調整自己，點樣能量場更加提升咧？頭先分析得好清楚啦。當你開心嘅時候，能量就自然高啦，係咪？咁陣間落嚟咧，都係有關於食物嘅喎，係啦。咁平時大家無論係洗瓜啊、蔬菜啊，或者係洗一啲嘅生果啊，平時你哋點樣洗法㗎？我就知道提子咧有一陣嘅好朦朦嘅嘢啦，或者係藍莓咧都有嘅，嗰個咧係叫做防腐劑。嗰個就係保鮮嘅作用啦。咁你知道防腐劑食落人體會有咩傷害？日積月累咧就會容易致癌㗎啦，係啦。所以呢一樣嘢，譬如話一啲嘅種菜啊，係啊，種菜咧，我以前細個都係有種嘅。咁知道有啲咧要噴啲農藥佢啦，係啦，要幾時可以食得啦，或者加啲咩嘢落去啦，令到佢保鮮啦。無論係娃娃菜啦，好似呢個西蘭花都一樣嘅，都會有一陣嘅好似朦朦嘅嘢，好似遮咁樣吸住佢，令到佢保鮮嘅，係啦。咁我哋平時係點樣洗㗎？我媽教我啦，就係用鹽啦，係啦，蘇媽好知道啊，阿媽教我就鹽水啦，將呢啲農藥啦整走佢，係啦。咁當時我都係咁樣做嘅，係啦。但係而家有好多種方法，有咩方法咧？陣間可以變個魔術俾大家，有做個示範喎。平時我哋生活嘅嘢點點滴滴咧，都係關於乜嘢食嘅嘢啊嘛，係咪？但係我要點樣食落肚係為之安全健康咧？陣間有請阿添添同阿添添頭先已經介紹自己係
係一個特殊教育嘅老師啦。咁另外一位咧，哇，佢喺呢度咧都好安全，因為佢係女槍安全顧問，係啦。咁咧亦都係家家戶戶都需要嘅。無論你人身嘅安全都要靠自己，係咪？但係有啲嘢係要靠別人嘅。事不宜遲啦，有請兩位係鼓掌，係啦，唔該曬各位 hello。咁我都再介紹多次我自己啦，係 Kimberly 做緊特殊教育導師嘅，咁喺教育界都今年第10個年頭啦。咁點解會喺呢個平台出現呢？其實因為我都係一個好有好奇心啦、好學啦，咁亦都中意學唔同嘅嘢嘅，咁喺呢個平台咧，我又學到營養啦，學到化妝啦，學埋煮餸啦。咁今次咧，我就要介紹一個非常之好用嘅一個產品，咁咧就係幫我洗碗啦，同埋洗蔬果嘅。咁唔知平時大家有冇食開水果啦，咁或者係一啲蔬菜啦，係啦。咁咧，但係入面其實好多啲農藥啦，或者係一啲嘅化學物質啦，甚至咧會有好多啲污染物啊、重金屬等等嘅一啲問題嘅。咁我哋食落去肚梗係要安全㗎啦。咁所以咧，我就覺得而家呢個嚟緊咧，我將會介紹一個產品咧，就係 Dish Drop，咁就非常之安全有效，而且咧又環保。咁啊，點解會環保法咧？係啦，下巴。係啦，咁咧，因為咧佢咧係攞咗呢一個嘅美國環境保護局咧，佢有一個叫做自願性嘅環保計劃喎。咁咧佢係幫助啲消費者咧選擇成分安全啦，而且對環境友善嘅產品。而我哋呢一個產品咧就係已經加入咗呢一個計劃入面㗎啦。咁經過呢一個即係環境嘅保護局咧認證嘅產品咧，佢全部咧都係安全嘅。咁啊，有啲咩咁安全咧？首先咧，就係大家都見到啦，我特登揾呢張相嘅，佢咧全部嘅成分咧都係天然啦、有機啦，而且冇毒嘅。咁譬如有呢一個嘅椰子油啦，跟住有呢一個嘅蘆薈同埋呢個紫蘇嘅。咁啊，全部咧都係靚嘅一啲植物嘅即係成分啦，咁佢唔單止係冇毒啦，而且咧佢係對呢一個過敏嘅朋友咧，譬如有啲皮膚朋友好容易過敏㗎嘛，唔知 Casson 你會唔會？我唔記得介紹你添，喂，對不起啊！請你介紹下自己先。Hello， 大家好，咁我係 Casson 啦，咁係政府認可嘅女槍安全顧問，咁亦都係一個驗樓師，咁啊今日都好開心有個機會同阿兼兼做拍檔，咁可以幫大家做介紹一啲安全嘅家庭用品啦。好，咁交翻俾我嘅拍檔兼兼。好，多謝你啊！有個安全女槍顧問，我都覺得好安全。咁我繼續講埋落去先。咁呢一個咧即係除咗無毒啦，同埋咧佢對過敏咧嘅朋友咧都唔會造成一啲損害嘅。咁同埋咧佢亦都好少有呢一個嘅釋出呢個化學有害嘅化學物質啦，咁所以咧對我哋健康嘅影響咧係非常之好嘅，就唔係有害嘅影響，而係好嘅影響。咁同時間咧呢一個樽咧，大家見到啦，呢兩個樽咧其實係可生物降解嘅，即係話咧我哋用咗之後咧都唔需要 guilty 或者係愧疚對呢個環境有損害，因為佢可以生物降解，其實咧係可以回歸翻去大自然嘅。咁同埋咧，我認識呢一個產品嘅時候咧，我俾一個新聞咧係震撼到嘅，因為咧原來咧我哋10幾年前咧有對呢一個嘅中國嘅探險隊啦，去北極咧去探險啦。咁去北極咧探險同埋考察咧，係咪要減少對北極嘅環境嘅污染先？咁咧而中國咧係特登同我哋安利公司合作，用我哋嘅呢一個家居用品嘅系列。去呢一個探險，俾探險隊喺北極用嘅，因為我哋實在係非常之安全同埋可生物降解。咁即使喺北極嘅環境下，譬如洗衫啊、洗菜啊，或者係一啲嘅清潔嘅一啲嘅情況嘅時候，排出去嗰個海洋亦都唔會對嗰個環境造成損害，係咪好犀利咧？咁不如俾啲掌聲呢一個產品啊，因為實在係對環保做一個好好嘅貢獻。咁啊，事不宜遲啦！我哋而家即刻做一個示範，點樣幫助我哋又洗碗又洗得好，洗蔬果又洗得安全先。咁而家咧，我就準備咗一個啱啱喺街市買咗嘅西蘭花，咁我就將佢切開一半，咁我同一個西蘭花嚟嘅，哎呀，同一個西蘭花，係啊，咁呢個西蘭花咧，佢哋係同。即係啦，係我幫我揸住先。咁咧就係受住同一種嘅污染啦，譬如呢一個嘅
嗰啲叫咩農藥啦，係啦。咁所以咧，大家都見到有少少毛啊，有少少一啲嘅灰咁樣嘅。咁而家咧，我就用平時大家傳統形式用鹽，係啦，用鹽。而家擺啲鹽落去先，唔係擺落去，係用啲鹽擺落去。落幾多？落2匙羹度啦，係2茶匙度啦。好 ，thank you。咁跟住另外一個咧就係落我哋嘅 dish drop 啦。落幾多？咁倒一下咧，其實佢有一個功能嘅，咁倒落去咧，佢會自己停嘅。係啦，嗱，見到佢停咗啦，佢話俾你聽其實已經夠㗎啦。OK， 咁跟住咧就一邊就擺落去啲 shop 度啦，另一邊咧就擺落去個鹽水度浸。兩手並用。好，好，睇下 Casson 邊啦，可以落少少，係 ，thank you。好似平時我哋無葉洗呢一個西蘭花啦，好。咁啊，準備咯喎，好拎上嚟啦，俾大家望下，合埋佢，係啦，合埋佢，好，係，好，大家可以，如果睇唔清楚可以望向前啲，係啦，咁見到咧用 dish drop 洗出嚟嘅呢個西蘭花咧，嗰層毛已經冇咗啦，係咪啊？但係咧用鹽水浸過嘅西蘭花咧，其實仍然仲有嗰啲毛嗰啲可能係殺蟲劑啊，或者係啲灰塵啊等等咧，呢啲化學物質仍然喺度嘅。咁而家咧，我哋就攞少少水咧去做一個實驗。呢度，唔係呢度。係啊。好，咁咧而家咧就我攞氣啦，麻煩 Casson 咧。或者你幫我攞起住，係幫我攞起，咁啊擺喺呢度。OK，thank you。咁而家咧就倒少少水落去，咁啊用睇住咯喎，係啦，用 dish drop 洗過嘅西蘭花咧，嗰啲水咧都係滲咗落去，咁佢就透過西蘭花咧咁樣就跌落去啲水。咁而家咧我就另外一半就係用鹽水啦，係啦，鹽水。哦，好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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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大家見到啲水珠咧，仍然係喺嗰個西蘭花表面咧去流出嚟嘅。呢度喎，係啦，啲水珠喎，呢個真係。係啊。係咯。見得好清楚係啊。對比一下先。咁啲水點解會喺西蘭花嘅表面去飛出嚟咧？其實因為佢仲係有嗰個物理性嘅保護膜咯，即係好似把遮咁樣，係咪線水啊？佢仍然仲係線水咯，即係你用鹽啊或者梳打粉咧，其實就洗唔到呢一啲嘅即係呢一啲嘅化學物質，係啊，仲有啲毛菌係啦。咁所以咧嗱，我今日嘅實驗就去到呢度啦。咁都簡單同大家講啦，其實一支嘅 dish drop 咧可以洗到超過3萬隻嘅魚碗碟嘅，而且咧佢1公升咧可以開到3公升。咁我記得咧，而家加咗錢係63蚊一支，但可以開到咧10支呢一個 size 嘅份量咯。咁即係除翻開6個3，係啦，但係可以幫我哋洗到好多碗碟啦。最緊要係同埋蔬菜水果又安全啦，最緊要佢係環保啊，又可以生物降解。咁所以咧，如果大家識揀嘅，梗係揀啲對我哋有好啦，對環境又好啦，甚至咧係可能賺到錢嘅一啲嘅係咯。產品啦，好，咁我今日分享去到呢度，多謝。非常之好嘅洗潔精啦，因為呢個洗潔精咧係唔傷手嘅，唔會有主婦手嘅問題啦，因為佢有天然嘅椰子，係啦，椰子係油嘛，我哋因為個碗碟啦。都係容易有油嘅，就係用油去油嘅方法啦。而且咧，佢都有有一個青色嘅嗰個叫做青色嘅蘆薈，係喎，真係俾你睇中咗添。OK， 跟住咧就係我屋企咧全部都係用呢個安全嘅環保嘅清潔劑咧。點解咧？因為我哋無論係用喺手度，因為手係經皮度啊嘛，我係保護皮膚係我哋最大嘅器官，乜嘢都係透過手啦。無論你屋企嘅家居嘅一啲嘅譬如話洗
洗抽離煙機啦，都係經過手嘅，所以我哋要錫住自己身體先，而且咧為呢個社會、為呢個世界啦環保做出一個貢獻啦，所以大家要揀啱嘢，而且真係好抵，一支嘅話得幾蚊雞啊！你睇下，可以一樽濃縮嘅話可以10樽出嚟啊！所以大家識得計條數啦，做家庭主婦就好識得計啦，一支都6蚊㗎嘛，係咪？係啦，所以咧我哋要識揀識食，而且係無毒嘅生活，讓大家貢獻更多嘅環保嘅意識啦，係啦。咁跟住落嚟咧，哇！上一期大家記唔記得湛 Sir 咧有講咩主題咧？係啦，我撈一撈先。大家諗一諗，陣間回應我先，我想介紹下佢。咁佢喺香港大學咧係做英文博士教授嚟嘅，係啦。咁咧佢本身有6個學士學位、博士學位啊，係啊。跟住咧佢係40年嘅玄學呢方面好有經驗。你只要講你1個字，佢即刻喺10秒之內計到幾多筆畫？1秒，哇勁啊！睇嚟我都要加強下我嘅記憶力。點樣令到你可以快速有效計算啊？另外咧，上個星期係講緊一言之詞，係啦，冇錯啦。今次咧係異人同心。咁我喺呢個智慧方面咧，佢已經高高在上啦。不如有請佢同大家分享下。好，有請湛 Sir，鼓掌。唔該晒啊，做啲嘅介紹啊。好啦。又係呢個講下易經談世情，做人道理，以至我哋生活上好多知識嘅時候啦。咁啊，大家仲記唔記得啊？你今日都好似一如既往喎，多咗好多新嘅朋友面孔，係啦，都準時乖乖咁坐喺度，好留心、好專心咁聽緊我哋所有嘅節目主持人咧，佢分享佢哋經驗嘅。由5開始嘅記唔記得啊？係啦，咁個位數咧就係由0開始啦，咁0就代表冇嘢啦嚇，即係喺易經裏邊講係呢個天地之始咧，混沌初開，有清有濁而形成嘅。好啦，咁今日講到咩咧？5、6、7、8、9、1、2。係啦，講個2咯喎，做出嚟，哇，第7次嘅咯喎，唔覺啊？你仲係咁精神坐喺度，乖乖好準時咁樣喺度聽下，多謝你先。好，呢個2咧，咁講一講下，其實係異人同心嗰個講法。咁異人同心呢個內文咧係出自邊度咧？易經嘅繫辭上集。係啦，上篇啊應該所謂啦，上篇。好啦，咁最初呢個原裝版本個意思咧，異人係講緊兄弟嘅，呢啲異人係講緊兄弟嚇。後期咧，因為易經有7、8千年嘅歷史嚇，嘅中國文化，一路咧就演變到有啲講法就係話異人咧係講夫妻啦。咁但係到今時今日咧，我哋呢個咁先進、咁前衛、咁講效率嘅呢個社會咧，其實呢個異人咧就唔單止係限於話夫妻兄弟嘅，係包括咩咧？係2樣嘢嘅意思。咁唔知大家知唔知咧？又除咗易經之外，又講好快講少少關於邏輯學嘅常識俾大家嚇。其實邏輯呢2個字咧，經常喺我哋日常咧都會用到嘅。邏輯上係會咁啦，呢個邏輯會係咁樣。咁其實邏輯本身喺大學裏邊咧都係一個專科嚟嘅，係有學位讀㗎嚇，就唔係淨係咁講啦。邏輯上係咁啦咁。2嘅意思咧，邏輯係咁樣嘅。譬如數學上咧，譬如蘋果1個加1個等於2啦嚇。但如果邏輯上嚟講咧，邏輯學嚟講咧，1個蘋果加1個蘋果咧，原來都係等於1嘅。點解咧？係咪湛 Sir講錯咗咧？唔係，邏輯學上咧，原來1
1+1個蘋果，因為佢都係一樣嘢，所以都係等於1嘅。好啦，咁啊衍生到今日我個專題啦。咁個2咧就係點樣講咧？頭先阿 Kesson 係啦，同阿京京咧係做咗個示範咧。咁其實已經算係2人同心嘅咯喎。咁雖然你係伙伴關係啊，佢哋唔係夫婦，亦都唔係兄弟啊。嗰個應用係咁嘅。其實咧喺嗰個年代咧，係喺社會上已經係有一個等於我哋今日講啦，叫 teamwork 嘅一個系統。teamwork 嚇，即係大家我哋 work team 嘅啊，即係我哋大家有一個團隊嘅個心喺度啦。咁啊，正如就係阿蘇早晨到現今，我哋而家喺 IT 上我哋表達出嚟嘅呢個係蘇分級啊，咁啊都係咧係經過好多人，就唔係2咁簡單啦。咁啊，我哋又講咧，其實上堂講咗啦，上一次講咗啦，1其實係代表一元嘅意思咧，就唔係淨係1咁嘅意思嘅，係講一體化或者係一個 conclusion 一嘅講法啦。咁啊2咧，今日咧我哋睇睇咧就係會唔會回應一下咧？咁係咯，咁數字上2，咁會唔會喺日常我哋咧喺行政上、管理上或者團隊嘅合作上咧，嗰個分野喺邊度咧？就係話，原來2咧可以分公司或者係下屬。咁啊，公司就係1啦，咁啊下屬係2啦。咁公司咧可能會好多人噶嘛，而下屬個團隊咧可能多到咧大嘅咧可能會去到10萬、20萬嘅團隊都會有嘅，係啦。OK， 咁啊喺呢個2嗰個單元次嚟講咧，2係一個單一個數啊嚇。咁我哋其實咧可以係分開，我哋咧就甚至乎係激發起無限數量嘅呢個單位嘅，就等於話又講公司產品啦嚇，呢個一包益生菌有幾多億嘅單元喺度啊？63億，犀唔犀利啊？咁所以其實咧喺古代嚟講，其實睇到咧，雖然係講緊成700-8千年前嘅呢個學問咧，佢哋都已經係充分係了解到原來咧好多嘢用一個數字咧係代表裡面好深嘅含義喺度嘅，含義喺度嘛。咁啊呢個含義就係話包括係一個相對論啦，一個好簡單嘅相對論咧係確立咗啦。咁大家都聽過相對論啦嚇，咁其實相對論有高深嘅一門學問嚟㗎。咁啊今日我輕輕賴過啦。咁即係相對嚟講，即係起碼有2先可以相對啦，係咪啊？1點會相對啊？一個1，會唔會啊？即係等於阿三上有時都話相對嚟講同上次講個數咧有啲咩唔同咧？咁即係話起碼上次係講緊1，係啦 ，as a comparison 一個對比嚟講。好，咁啊仲有少少時間咧，又講講啊。咁呢個2嚟講咧，喺好多中國人嘅深層社會裏邊咧，亦都有個特殊嘅意義嘅。2係咩啦？成雙成對，係代表係啦，成雙成對係代表咧係好多 couples 啦，係啦，係啊，佢哋會係好盡力做啲嘢。咁當然咧，我主力嚟講咧，喺呢度講呢個易經嚟講咧，就係主要係講緊團隊裏邊係啦，各方面各司其職嘅伙伴，係啊，每一週咧講緊阿蘇分級嚟講，每一週嚇，咁其實佢哋每一日都好努力咁去講佢哋學習嘅嘢嘅。好啦，咁今次好快咯喎，時間差唔多啦。咁下期係講3咯喎。咁究竟3係講乜嘢咧？梗係賣個關子先啦，係嘛？咁希望大家下個禮拜同一時間準時收睇好嗎？好，多謝大家。
喺文字方面咧，易經度已經好資深㗎啦，係啦。咁啊，異人同心唔係講緊夫妻關係，其實咧冇任何兩個搭配都可以搭到到，反而我諗到頭先嘅組合就係陰陽平衡，係啦，都可以係二㗎嘛，係咪？係啦，咁喺呢個環節入邊咧，我哋都好多活動去講嘅喎，係啦。咁我哋咧除咗飲飲食食之外咧，我哋都要玩㗎嘛，亦都要知道一啲嘅知識層面啦。哇！呢一個咧由我哋嘅總統 Yolanda 去分享。總統咧係我哋呢個環節入邊係好付出啦，而且好有大愛啦。咁佢本身咧都係一個食品安全顧問嚟嘅，所以大家食嘅、飲嘅、睇嘅嘢都係非常之安全啦。咁啊，有請 Yolanda 去講解下嚟緊嘅活動。Thank you。唔該曬 Joey 係啦，咁首先好好咧 Joey MC 嚟，俾啲掌聲佢先。咁咧係啦，咁嚟緊咧我哋呢個平台，因為我本身咧係一個食品安全嘅顧問啦，咁所以喺呢個平台大家都會係好安全咧，係啊。咁我自己咧喺呢個平台咧，即係最大得着咧係我自己有學到營養係啦。咁喺呢度逢星期四都有營養班，因為我自己咧有一個健康嘅個案啦，即係自己係一個12年前咧係一個好早期嘅乳癌咯患咗，咁但係好感恩喺呢個平台咧學營養健康。再保養到個身體，咁而家咧都係都 OK 嘅話，係啊，都好精神，個樣都好好。咁好多謝蕭姐俾個機會我喺呢個平台咧就做總統啦。咁嚟緊呢個活動咧點解咧？我以前咧揸住個咪咧，即係好緊張，我唔知講啲咩啦。同埋咧，我最驚係咩咧？最驚咧就係咧搭小巴咧唔敢嗌落車嘅，因為係啦。即係等人叫落車我先落車，咁但係好開心啦！即係原來咧，我發現咧，我上咗呢個 MCO 嚟緊咧係可唔可以放大少少睇到？7月3號係啊，嚟緊7月3號咧，哇講面試必勝法。咁如果咧身邊咧有一啲大學生放暑假啦，應該係嘛？佢哋都要面試啊，揾工啊，或者咧係一啲老闆級咧，係老闆級。都唔使都要面試咁樣，我要同人哋傾生意啊，都可以嚟參加呢個 MCO 係10間大學嘅演講導師，咁佢一堂咧係4位數字，但係而家好抵啦，8堂只係800蚊，係啦，咁你啱啱上咗堂，咁你插班咧都係800蚊，咁但係咧最重點係，如果我哋有啲00後咧係好平300蚊啫，係啊，咁所以如果你身邊有啲年輕人咧，記得帶佢過嚟啊！暫時你要帶一打，因為台嘅人真係好。下一個活動跟住就係啦，聽日唔係呢個禮拜5係啦，呢個禮拜5係6月26號係啦，有個 Power Lunch，咁我哋咧會匯集咗咧好多唔同嘅專業人士啦。Jolin 都會去係嘛？湛博士咧佢包咗圍啦，已經係啦。咁因為人數係好似有限啦，所以如果有興趣咧，就記得快啲揾翻阿蘇姐，係啦，蘇姐會幫你揾個位嘅，一定會。咁係啦，咁一定要去啦。咁大家可以交流下，大家有啲咩可以同頻共振啦，可以更加喺生意上啊、事業上啊，或者咧喺自己嘅理念上，好似我哋今日有個手診大師喺度，係啦，咁亦都咧可以咧讓我哋咧傳承呢個佢嘅手診嘅理念。好，跟住逢星期一，我哋有一個極致健康管理啦。咁我透過呢個健康管理咧，自己咧將自己嘅代謝年齡咧係後生咗15年啦。咁同埋咧，我將我嘅內脂係減咗一半。係啦，即係由8度去到4度，咁同埋咧我自己咧嗰個腰圍咧都係減咗好多啊，減咗唔住。咁所以咧，同埋如果大家未 check in body 出去 check 下個身體指數，咁佢100分就每分啦，咁我咧就82分，係啦，咁所以咧，咁所以咧，我目標係想去到86分嘅，都以上嘅係啦。咁其實最主要咧係你增咗肌肉咧，你就會可以咧減到脂啦。咁我都有提升嘅空間嘅。係啦，咁重點今晚7點半喺會展見，係啦，點解咧？就係呢個講咧年輕人啦，呢一個 YYM 係嘛？中文係啊，林力欣係我哋見到可能好多大嘅一個廣告牌都見到佢係嘛？咁咧係即係一個補習天王咧點樣咧係透過即係年輕嘅創業一個故事，
咁亦都咧帶動到年輕人之餘咧，亦都我哋身邊有好多即係想做創業家啦或者係做緊生意嘅朋友咧，點樣去成就一啲年輕人去成功，咁啊帶埋啲年輕人啦，帶埋啲創業者咧一齊同我哋一齊去玩。記得早啲去喎，因為咧好似有禮物嘅，係有得玩嘅。6點半好到啦，係啊。咁呢個時候咧，去到最尾仲有一個咧就係我哋香港毛筆博物館嘅一個書法老師。咁我係啦，嚟緊咧28號咧都有一個課嘅。咁佢咧呢一個咧係佢寫一個對聯咧都5位數字嘅，但係點樣？重點係咩咧？點樣教到大家咧？都係可以透過書法除咗陶冶性情之外咧，亦都係變現咧，都係可以希望咧成就大家咧，都能夠咧可以咧，好似阿 Jojo 咁靚啦，可以著一套旗袍咁，跟住又寫一個書法，跟住咧就可以哇，可能價值譬如話秋年 Peggy 咁樣咧，哇！即係你寫個書法就已經係可以即係好多 money come。咁其實咧，我知道咧，阿湛 Sir 都成日都書法好叻嘅，但係咧，你可以邀請你過嚟同我哋切磋下，好唔好啊？好。係啦，呢個時候，仲有張。最尾好啦，跟住我交翻你 MC 先，係啦，仲有一個重要嘅一個活動啦，好，交俾你。好，唔該晒，唔該晒，要咧大嘅介紹。頭先呢啲活動係咪好正啊？更加陣間咧落嚟咧有個特別嘅嘉賓嚟啦，係啦。咁啊 Jojo 咧我認識佢嘅時候咧，真係唔好睇小呢個女子，佢係叫做心筆莫測係咪啊？我贊成係啦，因為咧佢喺手信入邊咧鑽研咗10幾年㗎啦，係啦，咁佢咧用咗幾多位數字啊？6位數字以上嘅去學鑽研一樣嘢，而且咧佢係好中意呢樣嘢，點解啊？因為我哋皮膚係有面疹啦，係啦，面有面疹，腸有腸疹，跟住手有手疹，通常睇手都睇姻緣，睇下我啲姻緣得唔得啊？我啲事業得唔得啊？係咪？咁原來咧手診可以睇到我哋嘅身體嘅狀況喎。咁佢喺呢度環境咧已經開咗唔同嘅班嘅環節啦，亦都好受歡迎。咁呢個活動咧我都要刻意講下，因為咧名額唔係好多，但係咧佢難得嚟咗啦，我哋要了解下呢位東方派嘅手診師，有邀請Jojo。大家好，我係 Jojo 啦。咁大家知唔知道咁熱嘅天氣，哇最傷係邊個器官咧？今日係火運啊嘛，係咪先？根據嗰個五行咧嚟講咧，最傷嘅其實係肺，係啦。所以咧，大家呢排會收到，哇！好多人啲肺出問題，嗰啲肺出問題，但係肺又好奇怪嘅喎，你嗰時唔留意佢有啲問題，你完全 feel 唔到佢嘅問題嘅，無啦啦被扯咗去身體檢查，哇！仲知添所以咧想了解你個肺有冇問題咧，而家醫院咧係檢查嗰陣時，你先話，大部分都有啦，冇問題嘅。但係再深一步咧，到咩階段咧，你係唔知嘅。所以想了解咧，我哋星期6嚟我嘅手診班啦，仲有幾個位去俾你嚟嘅。咁我哋話咩叫手診啊？係咪算命啊？有冇錢啊？我幸福嘅婚姻啊？咁我就問佢：你有冇健康先？答我啦，原來係咪健康最緊要啊？係啦，有健康你先乜嘢都有機會有噶嘛，係咪先？係啦，所以咧仲剩低幾個位，就歡迎大家咧，今個星期6 10點半至12點半喺呢個地址等大家啦，好唔好？係啦，多謝。Jojo 太謙虛啦，因為咧佢舊年咧同師傅咧代表中國嘅去同韓國交流，用 AI 儀器同人手睇嘅手診，所以呢一個環節咧佢哋係全場焦點嚟嘅，所以我哋要學識用呢個活用嘅嘢，係啦，AI 唔係一定100%係啱嘅，係啦，我哋要有知識先可以分別到。OK， 咁接落嚟咧，我哋真係有個主講個訪談環節啊，由阿蘇姐咧佢講，事不宜遲啦，係啦，咁蘇姐已經準備好咗啦，有請蘇姐出場先。好，唔該晒，唔該晒高英，佢特別經
歷咗上半場，我哋嘅 MC 係咪慎言咗啊？係啊，因為咧，我哋今日咧嚟咗位咧就係女中豪傑嘅嘉賓喎。唔該晒。係啦，咁啊當中咧由結緣原始點嘅健康促進協會呢個創辦人，咁啊結緣亦都係同佢個名有關啦。咁啊好特別嘅呢一位嘅好朋友啦，相識佢1年多，咁啊識咗佢嘅時候咧，發覺咧佢好大膽啊，大膽到乜嘢咧？人哋話喂覺得阿蘇你都好大膽喎，去行沙漠係咪？行沙漠，我就自己係咪我都同異人同心嘅，當其時好似阿教 Sir 話齋都同阿 Lo Sir 啊嘛，我嘅夫婿咧同行，咁啊佢又為之保護我啦但係去到沙漠呢個宇宙大河嘅時間，我都係發覺自己顧自己，因為最終行咧都係自己雙腳行嘅啫，冇人抬你嘅，係咪？又冇直升機，所以點你自己哎呀咁樣行。咁但係咧最重要咧能夠去到呢個活動咁有意義咧，重點咧係要咧有人舉辦係嘛？咁啊舉辦咧大家都聽得多啦咩？去呢個全世界有咩沙漠啊？撒哈拉沙漠係咪啊？咁啊大家睇小説嘅當其時，但係咧亦都有哥壁沙漠係咪啊？阿 Lo Sir 認識阿 Lo Sir 咧就好勁㗎嘛係咪啊？一而再而三第三次佢去呢一個嘅騰格里沙漠。但係第1、2次咧，哇行到100公里都唔少嘢，都仲要唔知100多公里。我都係1公里要由呢度行到邊啊？由旺角行到係咪佐敦為之1公里啊？可能差唔多啦，係咪啊？但係100公里行咩5日4夜？嗱，阿蘇我真係搞唔掂，即係我自問咧力有不逮。不過咧，當我認識咗舊年咧。去年咧呢個6月份咧認識咗呢個Peggy 啦，咁我就發覺唔係喎，呢一個我唔可以話佢弱質纖纖佢咧心智非常之高嘅即係點解第一次可以人生第一次去行沙漠，不特止即係佢帶住咧60幾人陪住行，咁唔係陪嘅，其實係為咗咧公益善舉嚟到係去咧帶住一群人。都係有心嘅，即係我去咧都係要捐獻㗎嘛，唔使捐獻身軀，但係咧要有呢個嘅為呢一個嘅慈善活動做捐獻嘅。因為潔心原罪，善行志遠，以手療痛，以心傳愛咧，係結緣原始點嘅一個初衷。一位創辦人創辦咗由原始點係將由遠道喺台灣一路咧係去承接住嚟香港，佢而發揚光大之外，發揚咗都以年計，一陣間佢出嚟會講。咁點解我講多少少咧？因為阿 Peggy 咧佢就自己覺得，咦可唔可以做更多嘅嘢咧？為一群痛症病患者做更多嘅嘢。於是乎佢就即係勇氣我覺得佢頭先咧喺個能量 chart 裏邊咧嗰刻咧肯定係超越300。佢勇氣一定要搞係咪？勢在必行。真係有人咧係以百計嘅人咧係去支持佢啦，因為一個人後邊一個家庭，有啲咧係因為老公佢老婆咧從來行山都冇乜嘅，都陪住一齊去，所以一陣間有片段嚟我哋睇到嚇。好啦，既然佢引動力咁強，人咧需要有咩？你唔去影響人，就會點啊？俾人影響你啊！當阿 Peggy 咧今日咧就聯同埋咧嗰啲好拍檔一齊。不過咧拍檔未出現之前咧，我哋係咪？你想唔想認識呢個女子啊？呢個創辦人啊，好事不宜遲，我哋邀請咧，好啊 Peggy，邀請你請你坐下，阿結緣係啦，真係有緣相識啊！我都坐低先啦，呢個位大家都老友記傾下偈啦。呢個台咧有個鮮花，呢個鮮花為你而摘嘅係我嘅行出村口咧有個係咪好襯佢啊？係咪啊？佢全部簡直係就係佢嘅模樣。喺我心目中咧，佢係代表純潔嘅OK 係啦。當中咧阿 Peggy 啦認識佢曾經咧喺舊年啦未出發之前咧，都喺當年嘅阿蘇早晨呢個台裏邊咧，就係講述佢為什麼啦呢個初心啦。但係今次咧，搞咗1次我金喎，我覺得我行都行到金啦命就一條翻咗嚟啦。但係點解你仲今次咧再係最仲有更大挑戰？其實今個年度咧，即係大家都話啦，做生意嘅人硬搞聲，佢就要搞善事，即係話喺別人嘅荷包裏邊拎錢出嚟，唔係放喺佢個袋，
係放喺公益慈善嘅袋裏邊，係咪更加難？咁啊，佢向住挑戰呢個目標去挑戰。第一可以介紹一下啦，正式咧嗱，協會簡介啦，可以俾第二張大家。如果你係老朋友嘅，應該咧有啲熟。但係如果你就當你今日第一次聽嘅話咧，好 Peggy， 我想交個咪俾你喺呢一刻。再臨阿蘇早晨舊名，而家叫蘇芬級，你有啲乜嘢嘅感受先？好，俾啲掌聲。唔該蘇姐 ，Hello， 大家好，我係 Peggy 啦，係啊，真係好多謝蘇姐介紹啦，同埋佢好幽默嘅，係啊。咁你頭先問，即係我簡單我介紹下公司先啦，首先嚇，咁我哋公司就有一間細間嘅機構啦，好彩咧就攞咗我哋嘅88牌嘅慈善機構嚟㗎嚇。咁我哋主要咧初期嘅初心咧就係想推廣我哋叫原始點啊，原始點呢個係比較我哋話可以話好簡單，但係效果非常好嘅一個方法，一個對身體好，做痛症啊，或者身體有俾人唔舒服啊，可以用呢個方法去處理，因為效果相當之好，同埋咧佢個創辦人張超雄醫師咧非常之大愛嘅，所以我哋成日跟隨佢嘅腳步，將原始點咧推廣俾世人嘅，係啦。咁接住呢個初心咧，我哋就做咗呢個慈善嘅一個機構啦，係啦。咁我哋主要做嘅有啲咩服務咧？我哋有啲街站啦，有啲技能嘅培訓啦，即係培訓一啲簡單基本嘅手法，咁啊令到大家可以簡單喺屋企咧有少少問題可以自己處理得到啦嚇。咁我哋有啲健康日啦，健康日即係我哋可能集齊我哋一啲健康嘅人士，包括我哋中醫啊、手診啊、醫血啊，好多呢啲健康嘅嘢，今日都係希望可以幫助到我哋嘅市民提升我哋嘅健康嘅意識嚇。咁我哋有個痛症病人嘅關愛組合。咁呢個痛症病人關愛組合咧，就係因為我哋行咗騰格里沙漠嗰陣時咧，我哋就有咗呢個計劃。一陣間我哋講多少少嘅嚇。因為呢個就行沙漠咧係一個籌款嘅活動。係啦，咁我哋都要同其他機構合作啦。咁呢度都有一啲嘅圖片啦，就可以我哋做咗好多嘅公益活動。係啦，咁今日咧我哋就主要想講下咧，我哋嘅沙漠行係啦。點解我哋會有呢個沙漠行呢個概念？點解會要去行咧？咁因為係頭先蘇姐都介紹啦，Lucy 行咗戈壁沙漠，話行咗幾次。咁我係24年去行咗戈壁沙漠嘅。係啦，咁喺行嘅過程之中咧，因為都係一個慈善機構去舉辦嘅，咁我就喺度諗，哇，沙漠咁靚啊！不過我自己本身就係中意好靚嘅，又好中意大自然嘅。咁喺個過程之中咧，我覺得，咦，我自己都係一個慈善機構，我都可以好似佢哋一樣，做一個沙漠行一個慈善嘅事業，因為我哋做原始點嘅過程之中咧，我哋發現咧就真係好多人咧，好多長者啊，佢哋有痛症係即係好難，即係佢哋因為經濟嘅問題或者各樣原因啦，係啦，就好少去睇醫生啊，或者係自己有痛咧係自己承受嘅。咁我好想幫佢哋嘅，但係有時原始點咧係唔被市人，即係暫時嚟講，可能好多人咧。而家越嚟越多人聽過，但係好多人咧係暫時唔接受嘅，因為好多西醫嘅觀念啊，或者係睇醫生啊，或者好多中醫嘅嗰啲症，即係受嗰種影響啦嚇。暫時咧知道嘅人唔多，或者係唔接受嘅。但係我想將呢樣嘢推廣出去，所以我一定要做到效果，我一定要幫助到嗰啲人。所以咧，我喺24年行沙漠嘅途中咧，我就喺度發自內心覺得一個。我自己點解唔可以組織一場嚟行沙漠嘅挑戰？咁希望可以籌到一啲嘅善款，可以幫助到我哋呢啲長者真係要需要幫助到嘅人嚇。咁就借住呢個發生啦嚇。咁我就會組織咗25年開始，咁我哋3月份咧去採善先嘅，即係我哋係先頭部隊，我哋3個人啦，包括朗哥啊，我哋嘅總幹事啦，咁我哋去咗一次先，了解咗我哋騰格里沙漠係點樣嘅，咁我哋覺得個安全保障嗰樣嘢咧係非常之好，非常之完善嘅，跟住我哋就9月份正式開始我哋第1屆嘅騰格里沙漠。
嚇。咁嗰次就非常之好彩啦，咁樣就都要好多嘅好似蘇姐或者好多人幫手啊，好多善心嘅人士啦嚇。咁我哋儲到咗25萬幾嘅善款。咁這次咧，我哋都幫助咗一啲就真係有需要嘅長者嚇。呢度都有一個案例嘅，咁可以放一放睇到，放唔放到出嚟？哦，唔緊要，因為我哋咧就真係幫助咗咧40幾位長者，佢處理佢哋嘅痛症，咁啊過程之中佢哋嘅反應就非常之好嘅，係啦，所以咧今年咧我就想記做我哋第2屆嘅騰格里沙漠啦，係啊，因為我覺得係非常之有意義，真係幫助到人嘅，係咁。即係呢個係我嘅初心啦，我哋就真係咧就想做一啲嘅善事去幫助到呢啲嘅長者，因為我哋所有做過嘅嘢，包括我哋籌嘅捐款咧，我哋每一筆錢咧，即係呢位長者資助咗幾多錢，用咗幾多錢，我哋全部都有一啲嘅數可以計嘅，全部可以公開透明嘅，係啦，所以咧就我覺得係即係非常之好啦嚇。好，頭先嗰個放唔放到出嚟？如果放唔到，你可以睇你先。好，所以今年咧，我哋嘅目標咧就升卡咗少少啦嚇，咁啊希望真係籌多啲善款啦，幫助更加多嘅人。所以今年咧，我哋做嘅目標咧就係50萬嘅善款，係希望可以幫助100位嘅香港嘅一啲嘅低收入有痛症嘅長者去處理佢哋嘅痛症嘅問題，係啦，包括我哋蘇姐啊，好支持啦，佢都係我哋嘅慈善大使啦，我哋嘅 Lucy 啦，佢都係我哋嘅籌委之一嚇，我哋非常之感恩咧，就係有更多好高能量嘅人士去幫助，係啦，好，大家俾啲掌聲嚇，蘇姐啊 Lucy，包括我哋嘅副主席啊林 Sir 而家都喺度係啊，朗哥係啦。好，咁講少少啦。我哋今年咧，我哋舊年嘅主題就係節義堅定無畏，係啦，即係我哋要有一顆火熱嘅心，又要堅定嘅決心，有無畏大自然。我哋要做一場一生人一定要去一次嘅騰格里沙漠，我哋會感受到沙漠嘅偉大，同埋我哋個人嘅渺小。嚇，我哋就真係咧用我哋嘅即係呢個細個嘅心咧，去做一啲對自然、對社會有貢獻嘅嘢。即係呢個係我初期諗嘅一個目標啦嚇，一個咩啦？好，咁咧就下邊就要少少，因為我係行沙漠嘅女人啊嘛，係咪個主題啊嘛，所以我都揾咗幾張我行沙漠嘅相片出嚟啦，係啦。咁呢個相片咧就你見到我咧，基本上我都係揸住嗰支旗嘅嚇，揸住嗰支旗咧就係我哋一個隊，包括阿蘇姐老師，我哋都係一個 team 㗎。我係最前鋒嘅，我揸住嗰支旗就我哋叫做仙人掌軍團嘅嚇，我哋一個隊嘅隊名仙人掌軍團。係啦，即係我哋喺沙漠咧無懼嘅，我哋喺沙漠都可以生長得係好好嘅，係啦，加人啊，因為佢就搞我，係啊，係咁就呢個我哋簡單介紹一下啦，因為我都係真係好有心想推廣我哋呢個行動啊，呢個活動啊，係啊。係啦，就希望真係要多啲人去支持嘅。咁我哋目的地咧，我哋係最近嘅城市係銀川嘅，銀川係最近內蒙古騰格里沙漠嘅，所以我哋係落地銀川嘅。咁銀川都係非常之多嘅一啲歷史悠久嘅一個城市啦。咁古時都係叫做寧夏神嗰啲嘅。咁入邊都有好多名神啦，即係好似博物館或者係有啲水洞溝嗰啲歷史嘅古神啦嚇。咁最主要嘅就係我哋騰格里沙漠嘅中國第4大沙漠，佢嘅沙丘咧就真係好靚嘅，同埋佢有好多嘅湖水湖盆即係佢沙漠入面有湖水嘅喎，即係有湖水咧同埋個顏色係好靚嘅，各式各樣嘅，一陣間可以睇到圖片嚇。係啦，咁咧即刻播放。好，我哋簡單播放下咧，我哋2026年我哋個宣傳片俾大家睇下嚇，因為我哋嘅陣容都好大嘅嚇，大家可以睇一睇先。係啦。
以熄一熄燈啦，我哋可以大聲少少，好震撼㗎嚇！呢個我哋嘅起程嘅時候啊，呢個大家好似着住綠色嘅靴啊其實咧唔係一個防沙。大家諗下，如果你身在其中會係點咧嚇？而家我都興奮係咪？所以我要揸咪講，因為回顧翻咧，呢個係舊年副主席。3個數字，一個使命3嘅沙漠，60公里，到100萬香港嘅者，後50萬票款，送一個免費。原始點條理。我哋嘅活動嚇，我哋要少少活動嘅花絮，其實都做咗好多個活動嘅。呢啲就係我哋資助過嘅長者嘅嚇。佢哋好開心嘅。師傅。其實咧喺呢個過程之中，你會見到咧好多長者真係好辛苦嘅，佢哋痛咧，真係有啲未痛過感受唔到嘅。呢個就係我哋今年嘅宣傳片嚇，咁啊真係好多謝我哋重量級幾個人物咧係支持啦，我哋真係非常之好嘅。係啦，咁呢個都播一播我哋2025年我哋嘅一個片段啦，俾大家睇一睇，係啊，因為其實我哋嘅視頻好多嘅，咁啊因為呢兩段片咧比較2分零鐘，所以係啦，其他片段咧可以上 YouTube 睇啦。呢個係我哋嘅湖啊 ，OK， 係啊，阿蘇媽咧都係第一次，佢知佢個女咧去行沙漠，但係從來唔知道咧沙漠裏邊咧佢佢個女同女婿咧遇上啲乜嘢嘅光景係嘛？嗱，大家咧其中一個咧見到 Lo Sir 或者我啦嚇，但係咧個個都好似蒙面俠咁咧，俾你揾到都即係都係非常之有眼光㗎嚇，係啦，嗱，所以咧我哋唔需要背負好重物嘅。因為沿途都會有啲補給車，咁啊，但係咧都着啲衫，好似朗哥喎，因為而家度肚腩。OK， 嗱，起步咧好威㗎，好有威勢嘅，有人放晒煙炮啊咁嘅喎。呢個阿 Peggy 啦，係咪？而家咧開始咧就講嘢冇斷氣嘅，因為有鏡頭啊嘛嚇。係啦，有小朋友，真係有小朋友行下，係啦。呢度咧就即係經過剪接啦，係咪？嗰啲流晒大汗嗰啲唔俾你睇啦。係啦，嗱，呢個好靚嘅心心眼啊，世界之眼啊 ，OK？ 呢個翡翠湖啊，係嘛 ？OK？ 係啦，咁啊 Peggy 好有心啦，一路仲講緊佢嘅初心喺度啦嚇。小朋友咧係咪行足全程咧都佢會上下車嘅？嗱，呢啲係剪接落去㗎，睇唔到㗎。呢啲有咁多靚嘅落堂，經過好遠。阿朗哥係咪啊？奔七老友啊，有個字又話奔七啊！我哋阿湛 Sir 話已經到啦，到唔使奔啦。你講嘅少少音你就知㗎啦。OK， 哇！喂，你一定冇難度啊，耶咁啊！大家好有士氣啊，係咪啊？見得到啊嚇！其實咧行嘅時候咧冇得咁樣一字形排開嘅。
一個癌症病患者啦，康復中嘅康復員咧，Amy 都嚟，係啦。大家咧都覺得好有意義嘅，包括自己行完啦。呢、個都係湖啊，喺呢個哇鳥藍色咁樣去睇到啦，係咪？好大。所以佢話咧就即係大家都呼籲啦，翻到嚟能夠咧完完整整翻到嚟咧，都呼籲下大家都去感受下啦，做下善事啦，係咪啊？因為66公里係一個意義啦。咁啊，當中唔使等66歲先去啦。咁我哋有好多玩嘅，夜晚咧有慶祝活動嘅，黑夜當中咧係咪啊放煙炮嘅？呢度都有係啦，好唔該晒，有睇星，好 OK， 咁繼續呢個訪問先，唔該啊 Patty。咁頭先嗰段咧，其實係25年嘅宣傳片嚟嘅，咁樣就講翻我個初身啦，就呢個係初期嘅，我哋踩線嗰陣時咧就放嘅呵。咁簡單講少少咧，我哋都介紹下呢個沙漠行程係點啦，係啦。咁我哋呢個係舊年嘅，舊年咧就第一日咧，我哋用五個團隊啦，咁啊要62個人總共嘅，係啦。咁我哋團隊之間咧有個隊名啦，有個口號啦，咁樣嗰啲都好有士氣嘅，係啦。我哋講咧快少少嚇，咁啊呢啲要邊一年年一嗰啲咧，就係我哋有一個自己嘅一個編號嚟嘅，係啦。好，講快少少嚇，嗱我哋有幾架車咧係跟隊嘅，所以保障得好犀利。包括有啲咩咧？有試驗車啦嚇，我哋有指揮車啦，有醫療車啦。係啦，咁我哋要後勤保障車啦，即係我哋係全部有車跟隊嘅，有咩嘢唔舒服或者有咩問題，咁都可以隨時我哋有車會保護你嘅，同埋咧啲行李嗰啲咧可以隨時擺落嚟嘅，唔使孭住嘅，我哋輕裝上陣。係啦，因為咧個車咧1-2公里前面我哋就見到啦，可以補卡啲水啊，或者係有時我哋有啲生果啊嗰啲係俾你食嘅，所以唔使擔心嘅。就連如果係最熱天時咧，我哋都有個灑水車幫你降溫嘅嚇，咁樣去灑水嘅嚇。咁好，咁下邊咧就係我哋有一個小樹林嘅喎，原來沙漠入邊咧就真係有爐灶嘅嚇。我哋喺嗰度做4個午餐就比較簡單啲嘅，係啦。咁我哋晚餐咧就我哋真係煮嘅熱辣辣嘅餸，係啦。晚餐一定係熱嘅，同埋食嘢都唔錯嘅，唔係話即係非常全部都係啲青菜啊嗰啲唔係嘅。我哋好多人肉啊嗰度啊，因為嗰度係係啊，非常之靚。咁我哋下一頁啦，下一頁就係我哋嘅住係咩咧？我哋第一晚咧就住現地安帳幕嘅。咁呢樣嘢咧就係一個少少嘅感受。咁我哋自己搭嘅帳幕啦，係啦。咁啊嗰度咧就係烏蘭湖，頭先見到紅色嘅湖嘅隔離嘅，非常之靚嘅。我哋係啊，跟住咧第二晚咧，我哋係住摩洛哥帳幕嘅，摩洛哥帳幕就有2張床嘅，真係有床喺度噶，唔使你瞓地下瞓地氈嘅。咁我哋仲可以升卡咧，有個蒙古包嘅，蒙古包咧就係個即係好似個蒙古嘅帳幕啦，入邊有好多嘢都有嘅。咁我哋要洗手間啊、沖涼啊咩都有嘅，係啦。咁呢啲就係我哋嘅儀式，我哋行沙漠之前咧，我哋有個儀式，我哋要人打鼓，跟住要飲一碗酒，跟住掉地下我哋有戰功啦，我哋有喊啦，係啦。咁下邊咧就係下邊咧，我哋就有個起步嘅我哋要放煙花啦，係啦，下邊要煙花嘅嚇，係啦。跟住就係下邊一頁咧，就係我哋嘅沙漠嘅相片啦，睇過咗，有，我照住呢度講啦，係啦，咁呢啲係我哋嘅湖啦，經過嘅，頭先呢個係地球嘅生長啦，係啦，咁隔離都有好多種唔同嘅啲湖泊嘅，係啦，好，下一頁啊，唔該，好，咁我哋呢啲保障車係好，下一頁，應該要少少唔同嘅，就下邊。好，咁我哋都有煙花啦，係啦，有煙花，有咩啦？好，呢度咧就可以睇星㗎啦，我哋好靚嘅星空㗎嚇，係啦，啲星空好靚。好，咁
好有少少唔同。好，我哋今年嘅行程咧就有2個行程嘅，即係有啲人話我唔係好得閒嘅，我咪有個5日嘅行程㗎啦，係啦，就淨係行3日嘅啫。咁我哋有個8日嘅行程，即係我哋時間充裕嘅話咧，去當地咧去景點啊嗰啲，我哋去遊覽一下嘅，係啦，就2個行程嘅。係，咁呢個咧大家有興趣咧可以揾下蘇姐老師或者係我啦嚇都可以嘅。係，咁呢度因為時間嘅關係咧，我就想咧就多啲呼籲下，因為今年咧我哋雖然個目標咧係50萬啦，我哋想幫助100個人啦，但係我哋而家嘅人即係我哋招募嘅人數咧就暫時唔係好夠，未達到預期嘅，係，所以都希望咧我哋。希望大家睇到我哋嘅視頻直播嗰啲朋友啦，或者係我哋真係可以多啲幫我哋做下宣傳推廣出去，係因為我覺得就今年係一定會行㗎啦，同埋我哋係會帶住個大隊一齊去行，同埋今年一定有好過即係舊年啦，因為我哋已經有個經驗㗎啦，所以嗰樣嘢會做得更加完善、更加好嘅。係啦，所以就想大家就多啲幫我哋做一做宣傳推廣嚇。咁睇下蘇姐大家有冇咩問題問先？係因為少少時間嘅。好啊，好啊 ，Peggy 咧嗱 ，Peggy 咧好用心用情啦，就係希望咧將呢件事咧係去做好佢。咁啊，既然咧慈善大使咧都唔係淨係我一個啦，我覺得咧俾少少時間阿 Lo Sir 啦，係咪都出嚟講下佢好似今年咧都做你嘅營業顧問啦，能夠咧即係能夠呢件事做成咧，其實有好多阿副主席阿朗哥都未出嚟，不過咧我哋先請阿 Lo Sir 出嚟先，Lo Sir 咧出嚟講下。我一齊啊，朗哥，我覺得人生咧係人生有一次咧係一個沙漠嘅體驗。呢個沙漠嘅體驗咧，我已經經歷過3次4次啦。咁但係咧係我哋人生做嘢咧，我哋家庭咧，我哋事業咧，都係經過有啲自己一個人，任何人點樣錫自己，我哋嘅健康緊要。其次就係我為何要去做咧？咁喺沙漠喺過程之中咧，我覺得喺呢度係令到我好反之，所以我呼籲大家一齊嚟參與，未試過嘅一定有一次人生嘅體驗沙漠之旅。我呼籲就朗哥俾啲呼籲。唔使擔心嘅，個個都可以行嘅，好似我咁奔七啦，有咁嘅肚腩，一樣行得冇問題。所以咧，一般嚟啦，我哋個措施保護措施做得好好嘅，好多謝。簡而結喎，係咪啊？嗱大家咧睇到今天咧喺唔該晒下幾位啦嚇，呢啲咧都係好用心。其實咧翻到嚟一件事咧冇話一定得，亦都叫做係一定係好努力。咁睇到阿 Peggy 啦好用心，一個叫做發揮乜嘢？我哋呢度經常喺呢個環境度咧都學習一個思維，係咪啊？除咗做生意嘅人有生意嘅思維啦，咁但係所有嘅嘢就係點解話 impossible 變成最後係乜嘢？I am possible 啊嘛，係嘛？所以可能思想咧，都係我哋喺呢個環境裏邊，我哋有位皇冠大使 Anita 咧，喺佢差唔多40年前咧，佢一路咧都係憑住咧可能思想係去帶動咧我哋整個嘅耀星嘅團隊啦嚇，咁而家咧成為咗香港嘅 No.1，咁亦都咧今天體會得到啦，另外一個維度嘅另外一個圈子喺Peggy 作為一個本來佢由原始點係一個單身係要咧由喺救人救自己，亦都係咁幫人幫自己之後咁樣開始喺香港幾多年前啊？你嘅原始點咧，我哋自己就做咗8年到啦，但係呢個機構呢個慈善機構就3年。OK， 喺8年嘅時間都係由佢一個女人開始，咁而家變成沙漠嘅女人沙漠英雄咁仲可以帶動咧咁多人一齊，其實過程裏邊有感動嘅我自己少少分享就係當中咧其實係有一啲咧完全係可能係屋村嘅啲媽媽嘅，佢哋可能係啲仔女已經大咗20零歲30歲咁佢哋嘅年齡咧未奔七嘅，可能都係啱啱銀發年齡啦。咁佢哋就覺得好有意義，因為當佢哋係佢壯年嘅時間咧，正正就係佢要照顧小朋友、照顧家庭，但係佢人生裏邊都有一個夢想，就係話覺得咦世界咁大，
我冇睇過。就算啲仔女帶佢去搭飛機去遊歷，都只不過咧係好似嗰啲叫做眼花，叫做咩啊？憑花一現去眨下眼睇下啫。但係佢想咧體驗呢個世界，係用腳咧係去丈量呢一個地理，用對眼咧係看見歷史。於是乎咧咁啱佢亦都咧躍躍欲試啦，可能佢另一半就覺得，咦現時差唔多咯喎，如果而家今年都唔去咧，都唔知幾時啦，係咪？人會越嚟越嗰副計越嚟越老啦嘛。咁所以咧頭先講緊高頻率、高能量，咁一個宇宙嘅大學係咪一個高能量嘅地方啊？咁能夠有一位咧咁有帶動力嘅領袖行咗出嚟去帶動咧，亦都係好有能量。有人搞咗啦，只不過就係自己去參加啫。其實可能就係只欠當其時咧自己嗰一票。咁所以喺我見證到唔係一對，好多對夫婦都係咁樣。我支持佢，我睇住我先生或者都要咁一齊去行咧，一齊經歷。所以有夫婦同心，今日咁啱咧呢度佢寫到意願啊嘛，係嘛咁一齊咧好多嘢咧，既然係咁，我哋非常之贊同，甚至乎鼓勵啦。夫妻同心一齊去，女士你唔需要怕唔夠力量，因為最後有好多車，有4個轆去載住你 ，OK 安全過你喺好多就係話，我最大嘅運動咧就喺屋企咧，係揸去街市買餸，因為佢住咧沙田大圍嗰啲咁樣咁都會去行喎，係咪啊？咁係咪好得啊？所以咧去翻呢張海報啦，我哋一陣間咧陣間喺呢個最後作出呼籲啦。今日我相信咧會做剪輯錄影。呢個錄影咧，可能呢個片段咧就放上呢個建言詞典嗰度啦，做多啲嘅推廣啦。喺阿 Peggy 咧，佢最大嘅心願咧就係話，今次喺呢個善款裏邊咧能夠第2屆突破第1屆，係嘛？今次嘅目標係50萬，係啦。其實50萬唔多㗎，但係咧已經可以幫助到好多位長者，100位啊，係咪？大家諗下真係有好多人需要幫助，係咪咁樣？我哋俾錢佢，抑或俾一個機會佢？係去解決佢痛症係嘛？我媽咪都好多痛症所以到最後喺呢一度咧作出呼籲又呼籲，大家仲有時間嘅，因為可以而家都係6月嘅24號啫，今日距離我哋出發係幾多？8月11號。OK 嘅唔使考慮咁多，報名就得㗎啦。咁我哋會有連結啦，會有一啲你可以睇翻我哋嘅回播啦，好嘛？咁今日多謝阿 Peggy 代表住咧呢個騰格里第2屆嘅沙漠公益慈善之旅嘅創辦人嚟到係佢發起人，亦都嚟到咧呢個阿蘇同心，阿蘇同心係啦，咁叫做蘇分級啦，係啦，好啦，多謝晒各位，下星期咧係我哋會休假嘅，因為7月1號啊嘛，係咪啊？一齊係去慶祝，跟住我哋第2個禮拜再見 ，OK，thank you，拜拜。